參拜都係嚟呢度啦。呢個正國新社。黐線！哇，好靚喎天，黐線㗎嘛！呢係豆沙餅。當年啊，我希特拉登陸呢個巴黎嗰陣時，就係遠眺呢個係巴黎鐵塔、埃菲爾鐵塔。咁樣。你冇資格叫人拉埋啲喼，因為你冇執個喼。咩冇啊？全部喼都係我執嘅。不如你得閒咪你執咯，點解得？點解我得閒咧？我想問。啊！我冇瞓過覺咁滯。你條茂利仲要帶4個喼過嚟，一個都唔執。呢個茂利又係，呢個茂利又唔幫手，淨係執自己嗰個。係咯，好自私嚟㗎！哇！呢個咩嚟㗎？仲要有位又唔出聲。你唔好走啊！翻嚟又未講完。唔係有位，係仲係呃多啲都唔得。位又冇乜嘅，其實都唔。點解你唔幫手執喼？有幫手執咗少少。執咗自己個喼係咪？執咗少少。嚇！大啲。嗯？咩事？咁你同我食咗個鏡頭佢，唔好講咁多嘢啊！話喺叫豬啊！參拜都係嚟呢度啦。呢個正國新社。黐線！參拜二戰嘅戰犯。爸爸仔信嘅，你唔好話。有冇去過神宮啊？去過啦，之前叫咩名啊？之前嗰個喺邊度㗎？穿越，係啦，穿越嗱，東京嗰個。嗯，好，有冇去過北海道神宮？而家嚟緊。而家嚟緊，好，你帶路啊！我哋嚟到最後一日嘅行程啦，北海道。冇錯，你睇爸爸喺嗰度已經等緊佢愛情嘅來臨啦！你快啲過去拖住佢隻手啊！睇見愛情，我哋嘅咁係咩嚟㗎？有冇去過北海道神宮啊？有啊。見唔見個仔？哎呀，好浪漫啊！你哋攜手牽過呢個神宮啊！好，首先右手邊睇下，係咁色啊！哇，好靚喎，天，黐線㗎嘛！中國。佢中間嗰個好。係你啦。好。潛啊！潛啦嘛。潛咩？哇！有北濕㗎啦係嘛？北海道神宮。冇嘢食啦，唔俾啲嘢你着啦。呢係豆沙餅嚟。豆沙餅嚟㗎。成功打卡。好，成功打卡。哇！但係你塊面啊，塊餅 Q 定你 Q 啊？我咯。OK。去，冇妹。有啲人冇妹啊喂。呢個紅衫領隊啊。紅衫，其實我想問咩驅使你今日着紅色衫啊？係咯，你知旗仔咧？成個身衣係旗仔啦，咁 sharp。OK。哇！今日天氣幾靚啊！今日。啤酒廠。啤酒廠飲酒㗎你哋？飲成點？飲醉佢。飲醉佢，你飲醉。不醉無歸。好，行咯。遵守考試上幾靜。陪
賠幾錢啊？最早鬧視像機200要萬最少，最少200萬，係邊度嚟㗎？呢個資訊？喺鄭中基度嚟。鄭中基度提供，好多謝你。哇哦！當年啊，我希特拉登陸呢個巴黎嗰陣時，就係遠超呢個係巴黎鐵塔、埃菲爾鐵塔，係但係始終都冇搭上去。係點解咧？今次係希望搭得上咯。點解咁中意飲酒嘅？中意酒嗰種味道。味道唔係嗰種感覺咩？感覺都中意。呢度係一罐啤酒，一罐大啤酒大啤酒。咁樣。